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亦勁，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醉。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亦奇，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醉。今日阿 Sam 負責做你嘅 training captain line check， 負責 check 你啊嘛。你做 roster 咧？哦 ，Jaden， 因為今日台灣天氣唔好，所以飛台中嗰班機 cancel 咗。咁而家 Sam training captain 嘅 line check 改咗飛高雄嗰班機做。係啊，Tony 係我 check 嘅。哦，咁即係你 check 佢，佢 check 我。有冇問題啊？有。嚇？我驚阿 Captain Tong 咧 check 唔到我啲錯處，咁啊唔知點搞晒啦。OK。 Skyler 226, clear to take off, runway 25 left. Clear to take off, runway 25 left. Skyler 226. Ready to take off? Take off. No. Sorry, Captain Cool. Alex 啊，天氣雷達咧係等我哋知道附近有冇 CB， 所以 take off 之前一定要開咗佢，咁我哋上到去就知道咩環境啦。Thank you, Captain Tom. Skyler 226. Captain Cool， 收到消息，台中機場有一機跪低咗溫圍，機場都封埋。停啲嚟，我哋而家去高雄，台中只係 alternate airport， 台北都係 available。睇你冇乜嘢 mark 嗰度。Captain Cool 揸飛機係一個步驟都唔會出錯㗎啦，所以慳好多墨水㗎。點啊 ，Rachel？ 係，我入嚟派 menu，睇下大家想食啲乜嘅。睇下。Thank you。阿 Tony 啊，我留咗份牛仔肉俾你啊。哦，點解淨係留俾 Tony 㗎？喂，唔問得咁多㗎，所有 cabin crew 都知我中意食牛仔肉㗎啦。Thank you anyway。Rachel，Kevin 有冇問題啊？有位乘客趕住翻墾丁醫院見佢爸最後一面，佢爸經打咗強心針，希望我哋趕得切。哇！機場去墾丁醫院成2個半鐘，加上咁嘅天氣真係希望趕得切啊！呢個 Sam， 墾丁醫院嗰啲路程你都熟嘅？我哋飛機師嚟㗎，全世界都有朋友㗎嘛。我個掹有朋友住過嗰度咯，一紮女朋友係嘛？係㗎，一紮㗎，全部咁啱病晒咯。估唔到阿 Sam 都係風流嘅一面喎。唔好意思啊，小姐，麻煩你返回座位扣安全帶啊！我要15分鐘就降落㗎啦，唔該。小姐，唔該整翻好張台啊，唔該。收翻埋張台唔該。唔該收翻安全帶，唔該。我整我張台扣安全帶，唔該。唔該扣翻安全帶。前面有 CB， 我哋可以轉右避開。轉咗。不過轉右。我話咗。Control Skyler 226. Request deviate up to 10 miles to the left due weather. Alex， 你未去過高雄機場，你咧 Gear down。Gear down。
Wheel tight, low pressure. Ecam action。 Disregard Ecam. I have control. Captain Cool， 條胎爆咗，我哋冇計到 landing distance， 我哋唔知道跑道咁夠長㗎。Disregard. Continue landing. 其實我哋個 brake 同埋轉向系統都可能。 Stop. Listen to me. 通知 cabin crew. Prepare emergency landing and brace position. You have control。 OK， 知道。各位先生、女士們，我係你哋嘅乘務長。啱啱收到機長嘅通知，我哋飛機將會進行緊急嘅着陸，並指示我哋做好撤離嘅準備。請大家攞出安全嘅須知卡，並留意我哋嘅説明。 Alex， 叫大家 bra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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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ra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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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S green。Decel。 70 knots。 Ladies and gentlemen, situation under control. Welcome to Taiwan. 我想問你幾個問題。頭先 Alex 啦曾經提出過可以轉去第二個機場嗰度，但係你有冇反應佢啦 ？And then 有冇 follow 呢個 Ecam action 嘅 instruction？And then 亦都冇 go around 喎。你唔會覺得咁樣比較冒險？Well， 因為台中嘅機場有架飛機壞咗啦，咁個 runway 就封鎖咗，我哋就 land 唔到啦。咁至於台北桃園機場，我哋又唔夠有飛喎。 咁所以頭先我作出呢個決定係好合理嘅。最後一個問題就想知道爆胎之後你點解會做出咁嘅決定？因為根據呢架飛機嘅重量，佢 land 大概需要1000米，咁而家爆咗胎大概需要2000米啦。大家飛咗咁多年，憑經驗眯埋眼都 land 到啦。高雄09溫微3150米。 因為工程短咗1000米至2150米 ，Captain 估計得真係好準喎，係我 miss 咗太多 step 啫。Captain Tom， 我估唔到你會問我一啲咁低層次嘅問題。是啊。咁多位 pilot，cabin 咧冇人受傷，我代表咧全機組嘅機組人員同埋乘客，多謝你哋咁多位。Heather， 你多謝 Captain Cool 同埋 Alex 啦，係佢兩個做 landing 嘅。OK，thank you，thank you。咁我出去準備埋啲 document 先啦。OK， 唔該晒。See you。Sam， 呢一程機你只係監察機長 line check， 唔係正式嘅 training captain。但係如果你係正式嘅 training captain， 你對 Jaden 正話呢一個 flight 會有啲咩 comment？ 即係如果只係講一句説話 ，You are fail。 Excuse me。係。顧機長啊，我發覺你技術真係非常之好，但係啦，喺程機裏邊我見唔到你同 Alex 有任何溝通過，呢個係嚴重嘅專業錯誤嚟嘅。Captain Tom， 係咪因為咩其他原因你成日都好似針對住我 ？Captain Cool， 我認識嘅 Captain Tom 咧，無論係對人或者對自己要求都相當嚴謹。 所以我唔覺得佢係特別針對你，或者我講多少少，因為呢程係我 Training Captain。喺我嚟講，我覺得機長嘅責任好緊要，唔可能由一個人去決定全部人嘅命運嘅。仲有合作係非常之重要嘅金科玉律 ，keep it in the loop。但我睇唔到，顧機長你呢程飛機你完全冇話俾人聽你想點，你嘅計劃係點 ，Alex 唔知，佢唔知點樣配合你，所以基於以上種種原因。 我覺得你應該係被 fail。我覺得
我頭先嘅表現係完美嘅 ，but thanks anyway。Sam，作為呢一程 flight 嘅 training captain， 我完全同意你正話對 Jaden 嘅 comment。Thank you，Tony。希望佢真係明白。係，Sam 哥，嚟，Hello，點啊？你商量咗去邊度未？咁難得 stay overnight， 去邊度玩都冇所謂，最好玩得盡興。你哋話先啦。盡興，你哋啱。我哋話俾大家聽咧，我同 Heather 另外有節目唔 join 你哋啦。咦？唔通你哋兩個復合？你會唔會諗多咗咧？我哋有咗朋友啫噃，而且而家要行㗎。係啦，唔阻你哋盡興啦，快啲，我哋好興啊！好啦，我都好中意啦，拜拜。喂 ，Alice， 你仲咁嘅樣啊？仲諗住 copy 嗰件事啊？我覺得我連累咗 Captain Cool。OK， 你有咁嘅諗法咧，就證明你係一個好負責任嘅人，敢於承擔責任。但係我覺得啦，明天有一個新的開始，唔好諗咁多，好冇？多謝 Sam 哥，一齊玩啦 ！Captain Cool so cool！ 你陣間諗住帶我哋去邊度玩啊？你自己玩。點解 Captain Cool 咁㗎？平時最玩得嗰個 Captain Cool 嚟㗎，今日發生咩事啦？做咩啫？喺台灣翻嚟之後，成個人變晒咁嘅。遊戲玩完，我哋分手。All the pain of losing the one I loved and starting again. I'll throw the light away. I've cried my sorrow today. Your love just died. There's nothing inside. You can't give your love no more. 介唔介意我坐低？Oh, please。我想同你講翻我 fail 你嗰個。唔關你事，係我自己表現失準嘅。咁咪機長都係人啫，有情緒影響好正常。你意思係咪即係暗示緊我因為同阿 Holiday 分咗手，所以失準？其實係都好正常嘅啫喎，真係。你咪同其他人一樣，都認為係我向佢提出分手嘅？唔係，我唔係想探究你哋點乜，我只係唔想你哋大家啲咪感情嘅事影響咗工作。咁你都係因為感情嘅原因，所以先唔飛高雄嘅啫。唔係，意思我冇話唔飛高雄，我係之前係盡量避免飛高雄。不過呢個最後嘅關啦，我都過咗啦。Holiday幫咗你好多。即係你哋算唔算係嗰啲互相慰藉啊，同病相憐啊？唔係冇。首先我哋唔係你講嗰種嘢先啦。不過我真係要多謝 Holiday， 因為佢係解喺我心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人。當然有啲嘢係我同佢之間嘅。明白啦。你同佢之間嘅秘密啊 ？Anyway， 我走先啦。你慢慢。喺台灣買啲鳳梨酥俾你，請啲靚仔食。
不如同我出去食啲嘢啦。我啱食完喎。飲杯嘢都好啊。你做咩啊？我俾個 pre-TC fail 㗎。你都會 fail？ 係，我都會 fail。仲係俾 Captain Tong fail 嘅。呢條友有啲古怪。我覺得佢同何連希有啲古怪。點解你咁講啊？感覺。不過可能係因為佢哋有一啲相同嘅經歷啊，大家都曾經喪偶啊。咁呢啲唔知算唔算係惺惺相惜啊？嗰啲兩情相悅啊？你呷醋啊？我呷醋？我點會呷醋？咪咯，你點解會呷醋啊？你都冇正經咁對待過人。我冇正經對待人。你有咩？唔係，我同何連希未分手之前嗰種相處嘅關係，你唔係唔會明白嘅。即係我哋喺最燦爛嘅一刻，大家分手，可以話係一種行為藝術啊嘛。咪就係咯。所以我咪唔明咯。不過其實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佢哋如果真係認為對方係另外一半嘅話，咁啊我都應該恭喜佢哋啊！我係咪唔應該再叉隻腳落去？咁最緊要你冇嘢啫。我梗係冇嘢㗎。唔得咯。阿 Simon， 今日 training captain 嘅 sim check 咧 ，Matthew 做 dummy， 佢話佢喺個 sim 嗰度等我哋喎。你即係決定咗過去 CAD？冇咁快，我一定要做埋你 checker 先。OK。唔係因為我聽講啦，其實嗰邊揾咗你幾次，但係你都話要考慮，但係呢次突然間答應得咁爽，會唔會因為 Heather 嗰件事啊？諗起都幾好笑嘅。我早排落地都希望多啲時間見 Heather 啫。一直冇諗過離開 Skyler 嘅。估唔到而家同佢散咗之後，反而我會離開。我諗最主要嘅原因係我唔想阻住其他人追佢。你話你唔想見到其他人追佢啦 ？No， 我好想其他人追佢嘅。就正如佢好想我早日揾到個啱心水嘅女朋友一樣嘅啫。唔係，咁難得你哋兩個咁大方。OK 啦，咁啊祝你過去 CAD 嗰邊前程錦繡啦。Thank you。喂，講翻你啊，你去完台灣之後，而家容光煥發喎，發生咗咩事先？咩事？我都想知發生咩事，點解隔呢咁耐都未嚟啦？仲係停喺細別樓，發生咩事你話？喂，你未撳電梯啊？黐線，點解唔係你未撳電梯咧？咁應該係你撳㗎嘛？你行先係咪應該你撳咧，Tony？ Landing checklist complete. Engine 1 fail. Decommission. Thrust lever 1. Confirm. Confirm. Idle. Engine master 1. Confirm. Off. Stop again. Prepare for landing. 好，唔該晒。禮拜六飛去高雄嘅班機咧 ，F3 話冇問題喎，可以幫你調 Waster。唔該晒。係咧 ，Rachel 好少調 Waster 嘅喎，係咪知道 Captain Tong 做 night check， 你幫我打氣咧？總之咧就唔該晒你啦嚇。係。係啦，今次俾阿 Sam 未聽到我秘密添。哦，唔係，真係好榮幸又受寵若驚啦，因為唔將我調 Ross。你唔會因為咁而驚咗我個？唔係，不如咁啦，如果咁好傾嘅話咧，唔好喺呢度傾啦。今晚我哋食飯嘅時候一齊傾啊，我請客啊。唔係，點解要食飯？同事之間聯誼下關係啫。咁點解要你請我？咁你請都得㗎，最緊要 Rachel 到啊 ，Rachel。一定到。你要咁啊 ？OK。拜拜。Bye，see you。Yes。Yes。點啊，Tony？喂 Sam， 唔好意思啊，我今晚有事唔嚟得啊，你同 Rachel 撐台腳啦。你唔係話飯局你約嘅人哋梗甩底咩意思啊？唉，我好通氣嘅，無謂要人哋女仔開口啦。其實我幫你製造緊機會啊。
我唔係好明白你想講咩喎嚇 ？Sam 啊，做人敏感啲好。好啦，唔講啦，拜拜。唔好意思啊，諗住翻屋企換件衫，點知遲咗。哦，唔緊要，我都係啱啱嚟咗冇幾耐。Tony 咧？佢啱啱打電話嚟話有事，佢唔嚟得。哦，係咩？不如我哋叫佢食先啦。哦，好啊。其實都幾悶喎，兩個人對住食嗰餐飯都揾唔到嘢講。唔係悶，只不過有少少失望啫。有陣時啲嘢唔抱住希望就唔會有失望噶啦。咁又係，我抱住好大嘅希望，諗住今晚可以同佢食餐飯，點知最終佢都冇嚟。即係你希望Tony同你食餐飯，你目標係Tony，唔係我。你係有少少失望啊，定係少少鬆口氣啊？哦，如果我話我鬆口氣，會唔會太失禮？我聽到你咁講咧，我真係鬆口氣。哇！大家搞清楚，都係鬆口氣。啊，係啦。你入咗 Scarlett 咁耐，我都冇同你食餐飯，咁今餐咧都算係錯有錯着啊！係啊，趁住呢餐飯咧，你要知Tony啲咩㗎，我可以無限放題地爆料㗎啦。咁你咧，有啲咩空姐嘅嘢你想知，我都可以無限放料㗎喎。我仲揀緊，我揀到我問你啊。OK， 飲杯。Thank you。唔知點解咧，仲緊張過面試啊！唉，空姐都係份 job 啫，又唔係叫佢選美，唔使驚嘅。唔止係工作啊，仲好專業，改變咗我命運，好神聖啊！唉，我諗我都係唔好同你哋坐埋一齊啦。點解啊？你哋一個二個都咁認真，搞到我咧好似好唔認真咁，好大壓力㗎。係咁，我哋放屁少少就翻嚟，好唔好啊？講笑嘅啫，我會努力啲配合翻你哋。OK。冤家路窄，咁多位偏偏又會揀中一齊坐嘅，唔使揾啦，冇晒位啦。或者個天注定我哋要互相嚇住對方呢？件事咧就已經過咗噶啦，而家就冇乜人可以影響到我咯。我都已經收拾好心情喎，對於我嚟講，工作先係最重要。Hello， 大家好，之前都見過大家係咪？咁今日咧我就介紹另一位導師俾大家認識，佢係我哋嘅 Senior Purser Peter Fong， 我哋都叫佢做 Head 姐嘅。大家好，我首先咧代表 Scarlett 歡迎咁多位。咁嚟緊呢5個禮拜咧，我同阿 Coco 咧就會輪流同大家上堂噶啦。不如首先問大家個問題啊，點解你哋會嚟做 FA 嘅？因為空姐嘅制服好靚。咁又真係幾靚嘅。面對唔同嘅客人做空姐好有挑戰性。仲要插手客人嘅感情糾紛，咁又真係幾有挑戰性嘅。我做咗呢行好多年噶啦，見過唔少嘅乘客，亦都處理過唔同嘅場面。以我認為咧，我哋嘅職責就係要令每一個客人有一個愉快同埋舒適嘅旅程，千祈唔好因為一小部分嘅乘客去影響大部分嘅客人啦。阿 Head 姐係咪？我都係一個空中服務員，咁當然冇你咁有經驗啦。
有個問題想問下你，如果個 cabin crew 濫用職權，擅自處理客人嘅感情問題，咁你覺得專業唔專業咧？如果呢件事係涉及到其他嘅乘客，而呢位乘客求助於我哋嘅話咧，我哋呢個時候應該判斷形勢，去諗下用咩嘅應變措施。我哋無論係咪着住件制服，係咪 on duty， 身份係咪做咗乘客都好啦，我哋要時刻記住喺架飛機度，我哋究竟有咩應該做，咩唔應該做，千祈唔好失禮我哋嘅專業啊！有乜好拍手掌咧，各位同學？我覺得 Head 姐講得真係好好，我情不自禁拍手掌。啊，仲有啲人咧口口聲聲話自己好似好專業，高人一等，我真係覺得呢啲人咧應該好好檢討下自己咯。咁如果有啲人連空中服務員都未識做就識擦鞋，咁唔知道咁樣算唔算專業呢？ Sorry 喎，我媽咪做人咧絕對係公平公正嘅，就算我係佢嘅女咧都冇情講。OK？ 媽咪 ，Hannah 係你媽咪啊 Excuse me， 今日第一日上堂，你哋咁樣相處法，之後點合作呢？ FA 係講求團隊精神，唔理你哋有幾叻都好。如果你哋同唔到你哋嘅 partner 合作同埋相處，我哋一樣可以 fail 你哋。大家記住呢一點。仲有啊，無論之前大家有咩誤會都好，咁難得坐埋一齊喺度上堂嘅話，大家應該專心學習，做一個專業嘅 FA。兩張台夠喎，夠啦。咁我去廁所先。OK。嗯。Coco， 有位啊！哦 ，thank you。你淨係食三文治夠㗎啦？夠啦。好似唔係幾好啊！你而家有應該食，應該吸收多啲營養先啱㗎嘛！唔好掛住貪靚啊！知唔知同我警告你唔好咁多事同唔好亂咁講嘢。你記唔記得 Coco 啊？之前 Captain Tom 介紹俾我哋識嘅空姐朋友咧。Hi。係。但係我哋好多人。後面咪有台咯。慢慢啊。你都幾 gentleman 喎，人哋又唔係老弱婦孺，又唔係大肚婆，你咁都讓俾佢？咁可能第時會安排同一班機做嘢咧，梗係先打好關係先啦。你都啱嘅，佢係資深空姐，經驗一定豐富過我哋。日後一定有機會要佢幫。嚟坐。喂，好。Hello。誒 ，holiday 咧？佢好犀利㗎，永遠唔知幾時消失，又唔知幾時突然出現，估到嘅就咪 holiday 啦。啊係咧，點解你唔同你啲空姐學員一齊食飯嘅？咁 Captain Tom 都未必同你一齊食飯啦。衰咗啦你。慢慢食。哦，你個聰明仔想識班新紮空姐，黐埋 Coco， 叻仔喎！喂，大家實有機會合作嘅喎，你識唔識咁後擒啊？我哋好辛苦考入劇的㗎，俾心機讀書啦。咁讀書係緊要，但係都要有愛情嚟調劑一下先得㗎嘛 ，right？ 又讀書又追女仔，兩樣成功嘅可能性係低過0.03928。你呢個數點計出嚟㗎？佢望過嚟啦！喂喂 ，Q， 你冇俾佢電親啊？佢哋3個，你想講邊個？我梗係講胡拼啦，佢係我嘅精神食糧嚟㗎。我勸你唔好向高難度挑戰啦！人哋媽咪空姐導師係 head 姐啊，咁容易俾你埋身喎。head 姐咁後生，有咁大個女，可能人哋早結婚咧。喂，咁真係早喎，會唔會係私生女啊？喂，話時話，佢哋兩個個樣好似真係……喂，唔好人哋背後講人啊！
不過係 hero 啊，果然夠正義感啊！咁人哋嘅家事，我哋唔應該白嘅。況且日後好多機會見㗎嘛。你哋要學下尊重人啊！嗱，學開你哋話齋，我哋就唔喺背後講人。嗱，我而家咧就親身行埋去。喂，你係咪先？你唔好到時行到半路咧縮沙。即係我會傻嘅。喂 Billy， 幫佢計一條數，睇下佢有冇機會成功啦。唔使計都知啦。係零啊 Well, everybody， 睇我表演啦！喂，好無聊啦。係又捉住我啦，放手。係，你跌咗嘢。我跌咗嘢？我冇跌嘢啊。有，你跌咗我電話。我知你叫胡兄，我係 Clever， 係今屆嘅 cadet。無聊。喂，我睇你個樣，好似成功咗咁喎！恭喜晒！阿 Pink 做咩嬲爆爆啊？我真係唔明，咁嘅 cheap 仔都可以入嚟 cadet 嘅。Sophie 啊，而家係 lunch time， 你仲係咁勤力嘅？呢個人事部嘅入職表，我驚我唔記得，所以咪填咗佢先咯。我攞多咗2份俾你哋啊，筆都幫你準備好埋啦。你一份填咗佢啦。Thank you。Sophie 咩都諗得咁周到，第時一定係個好老婆啦。我直情想娶你翻屋企添啊！呢個緊急聯絡人，我應該填我爸個名好，定填我媽個名好咧？我唔使諗，我一定填我阿媽。咦，我記得你之前同我講過話，你同你媽咪關係唔係咁好㗎。係以前嘅事啦，其實媽咪好錫我，我都好錫我媽咪，但係就唔識得點樣去表達，所以有咁多拗撬。樹欲靜而風不息，我以前覺得呢句説話好靚，不過睇住佢哋年紀越嚟越大，都覺得真係要對佢哋好啲。好啊，好啊。咦？喂！喂，等陣。你哋啲cadet仔都幾無聊嘅喎。我知你睇唔起我哋啲飛機佬，不過我想話俾你聽，我哋一啲都唔無聊。我只不過係想俾翻嘢你啫。Hero， 翁少雄，唔好以為我唔記得你，我好記性㗎。多謝你記得我喎，不過我想請問下你點稱呼啊？Hi Coco， 公司都好大㗎，點解我成日都要撞到你嘅咧？唔通你以為我跟住你？希望你唔好怪我多事啊！我只不過係關心你嘅身體。你真係好多事，可唔可以唔好咁關心咧？喂，唔好意思 ，stop！咩事啊？你咯，咁大個人喺大堂走嚟走去，撞親人㗎嘛？未嗌喐喐。你由細到大都睇住啲飛機升升降降，唔怪之你愛上飛機啦。有第一日喺度見到飛機起飛，我決定咗有一日一定要揸住架飛機喺新機場度起飛，同我阿媽 say hi。你一定得，不過咧，首先你買支好勁嘅望遠鏡，如果唔係你阿媽一定睇唔到你。玩嘢啊！話時話，由 PPP 到cadet，我哋都一齊努力。我真係希望有一日一齊做機師，一齊一飛沖天。一飛沖天啊！好，一於一齊一飛沖天。好。知唔知嘛？都係冇嘢。你唔係想同我表白啊嘛？黐線！你有咩講啦？成個女人咁。我淨係想白下，你係咪中意 Coco 咧？
唔想講可以唔講㗎。你嘅話咧，我冇所謂啊。不過唔知邊度講起啫，一匹布咁長。就係咁啊！原來你哋有咁深嘅淵源，唔怪之得咁難忘啊！話晒佢都係影響你一生嘅女人喎。所以我對佢係一種好特別嘅感覺，好難解釋㗎。明嘅，明嘅。嚟飲嘢，飲嘢。好。唔係啊嘛，我唔信 Captain Cool 冇理由俾 Captain Tom fail 嘅，你係咪收錯風啊？而家成個 Scarlet 嘅人都知道晒，大家都喺度gossip緊呢樣嘢。一個勁人俾另一個勁人 fail，唔講嘅話，邊度有話題啊？但係我接受唔到我偶像俾人 fail 喎。再叻嘅人咪又係人，人就會犯錯。越叻嘅人咧，越會忽略啲細位，呢啲先可能係致命傷。哇，人係有扮智者喎。但係以 Captain Cool 嘅經驗，應該唔會犯啲技術上嘅錯誤㗎喎。聰明仔啊，你有冇八到咧 Captain Tom 點解會 fail Captain Cool 啊？哦，咁我又八唔到喎。Captain Tom 成日同我哋講，飛到上天咩情況都有可能發生，100個人就有100個處理方法，係睇下你嘅應變能力有幾高。我相信 Captain Tom 嘅判斷，佢不嬲做事都謹慎，佢咁做一定有佢嘅原因。係啊 ，Captain Cool 咧雖然係叻，不過做嘢太踩界啦，做呢啲嘢唔出奇啊。喂，其實件事係咪咁複雜啫？原因得一個。係咩啊？咪就係佢咯。What？ 我咩都冇講過，關我咩事啊？哦，我明啦。Captain Cool 飛你 ，Captain Tom 就幫你出頭。你有冇病啊？不如我介紹個醫生俾你睇下你嘅幻想症好冇？咁呢啲係咪叫做紅顏禍水啊？係啊！哇！sorry， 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唔緊要。Captain Tom 嚟啦，翻埋位啦。哦。大家傾緊咩啊？咁熱鬧。講啲嚟分享下好冇？嚇，嚟。咁繼續尋日嘅問題 ，explanation of aircraft attitude 即係叫 power 加 attitude 永遠都等於 performance。呢條 formula 點解啊 ，Teddy？即係喺特定嘅 power setting， 想依個特定嘅速度作出平飛、爬升或者下降嘅話，只有一個 attitude 係正確嘅。VFR stand for what？ stands for Visual Flight Rules， 即係目視飛行。Holly 你果然最熟呢啲英文是 soft form 啊？哦，咁梗係啦，人哋係 Queen of Kiss Principle 嚟㗎嘛。Excuse me。最後一條問題係有獎問答遊戲，我將大家舉手搶答，答啱嘅就送咗一架模型飛機俾佢。OK？ 飛機接近 store 嘅時候，會有咩特徵啊？我知。咩？會出現 high nose attitude、snappy controls、store warning noise。Thank you。and 仲有其他 ？Sophie。sorry， 我唔識。Billy。我要揾翻啲資料先。咁有邊位同學覺得自己可以攞到呢份獎品嘅咧？當飛機接近 stall 嘅時候，仲會出現 IAS 減慢；而真係 stall 嘅時候咧，仲會 wing drop、nose drop、highway of descent and buffer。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要作出 stall recovery， 即係 lower nose、S&L attitudes、full power。用個 rudder 去 neutral 個 yaw wings level、ease out of the dive and back to climb attitudes。You got the prize。喂，得唔得閒傾兩句啊？講。
我聽講你 fail 咗 Jaden 啊，係咪啊？呢啲係派落內部嘅事嚟嘅。點解我問唔到人情味嘅？喂，點解你要關心人哋走嚟問我做咩啫？你問人哋啊嘛。我扮下啫嘛，邊度關心人啫？你唔關心佢，唔通你關心我啊？我唔知啊，我而家個腦咧好似個漿糊咁樣一劈咁樣啊，我諗唔到啊，我分唔到我同佢嘅感覺係同情佢啊、可憐佢啊，定係關心佢啊？你哋嘅嘢你自己慢慢諗，你唔使講俾我聽嘅。唔諗啦，我諗我真係點諗都諗唔到噶啦，所以我諗住而家淨係 concentrate on cadet program。學你話齋，愛情唔係人生嘅全部噶嘛。好事啊，愛情狂收心養性啦，俾心機啦。我而家都明白，愛情唔可以當飯食嘅。明好啦。咩事啊？咩事？肚餓。肚餓去食飯啦！而家仲有飯食㗎嚇。冇錢啊！慳第一餐，你講到你好似好等錢使咁喎？點解咧？我真係等錢使㗎！我之前咪租屋嘅，跟住嗰間屋又漏水喎，諗住好快搞掂，點解搞極都搞唔掂？谷鬼係咪踢佢咯？搞到而家要住酒店。酒店你知幾貴㗎啦，日日燒銀紙咁。我哋啲契爹仔嘛，唯有餐餐食蘋果慳。得，唔好再講我請你食飯啦，唔好咁搞。多謝。真係唔好啦，你哋呢啲好心人請到我哋食幾多餐？哎呀，我哋呢啲人，你咪由得我咯，自生自滅咯。唉，橫掂而家都咁瘦啦，再食多幾餐蘋果都係咁瘦嘅咧。阿何蓮希唔好搞到自己好似好可憐咁啦，好嘛？你都覺得我可憐係咪？或者咁啦，我聽日揾個地產介紹個 service apartment 俾你，就唔使住酒店咁重皮啦。Sam， 你唔係啊嘛？我都咁樣啊，你咪應該扮嘢都要扮下。何蓮希，如果你冇地方住嘅話，你之前嗰間屋都仲OK 嘅咁。但係我演戲冇你咁冇天分，我唔識演呢啲咪戲，何蓮希。Sam， 你唔好有見死不救㗎！我而家水浸眼眉咧，你起碼抌個水泡俾我攬下啦，唔該。何蓮希啊，我屋企有間客房，你肯唔肯？肯。To hold you, to kiss your